喎，我哋就嚟到鯉魚門村口啦。真係好快喎！咁我哋就而家出發啦。好。咦，行咗冇幾耐，我哋就嚟到避風塘咯喎。咦，後邊就係三家村碼頭。咦，喺呢度可以去西灣河同東龍島喎。咦，咁不如我哋而家去東龍島咯。哎呀，好似聽到頭先啱啱開咗班船喎，個幾鐘頭先有喎。啊，咁耐啊！咁啊，我哋去咗海鮮街先咯。又得。好啦，去出發。哇！呢度啲海鮮又多，又靚喎。今日我哋真係好想食喎。好啦，咁我哋陣間就過嚟食啦。好啊。喂，唔好咁心急啊，等埋我啦。好靚啊，個燈塔。係喎，不過聽到呢度咧影日落仲靚喎。係啊。你有冇帶機嚟影影啊？有啊，我哋呢度咧就係心願樹咯喎，你估下呢棵樹總共幾多年歷史啊啦？哇，咁大棵樹，估都有200年啦，大過我同你加埋一齊。哇，好醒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下一個景點先啦。好。咦？點解會有個二維碼喺度嘅？咩嚟㗎？我相信呢二維碼梗係喺度介紹啲壁畫嘅資料㗎啦。不如咁啊，影幅相先咧。金魚啊，嗰度好靚嘅嗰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望住鏡頭，1、2、3，啊，靚晒。等我帶你去下一個景點。好啊。嗰邊啊。呢次輪到我考下你啦，你估下呢間天后宮有幾耐歷史啦？以我所知咧，就係乾隆18年所建成嘅，喺鯉魚門村咧都已經屹立咗200幾年噶咯喎。佢仲要評為係呢一個2級嘅歷史文物嚟㗎。好，哇，好食喎！下次你帶男朋友嚟影下啦 ，very good 㗎。唔好講呢啲啦，我有肚餓，我哋食嘢先啦。好啊，食嘢啊！